21個單位準備起火，舊和係式374尺嘅單位間兩房，但係我哋唔係做眼鏡房喎，我哋做咩房呢？繼續俾大家睇先。門口位呢邊啊，我哋就係間一間房啦。咁我哋呢邊咧會用一組嘅鞋櫃去間房嘅，下面擺鞋啦，呢邊下邊都會有你嘅凌空擺嘅拖鞋，中間中空，呢邊都係做翻呢啲儲物啦，係啦，呢邊都係底櫃，都係做儲物多啲嘢啦。呢個有個房門，呢個房門咧比較特別嘅款式。好，但係打開裏邊咧，咁裏邊咧係空嘅，因為咧客人咧會自己有個小朋友嘅床放呢度嘅，所以呢邊房間就唔需要做家私噶啦。咁我哋咧就有個窗嘅，呢度都係俾呢間房用嘅。咁呢度位置睇翻我哋點解會有個偷翻入去嘅咧？因為我哋要避開個窗。咁呢邊咧係做一組櫃去間房嘅。咁上邊咧我哋會做一個木牆啦，係啦。咁啊整體嚟講就會好睇好多。睇翻呢個櫃先，呢個櫃咧嗱，我哋呢邊咧就做呢邊就少少嘅熱壺開放格啦，呢邊都會做翻嘅，呢邊做翻個大熱壺啦，係啦，呢邊都會做翻個儲物中空位置，上面都係儲物。咁頭先講啦，咁下邊我哋呢邊咧就成立都係儲物櫃嘅。咁呢個咧就頭先個木牆咧，我哋都會做翻一個背景，襯翻呢條架山去點綴咧，就好睇好多噶啦。OK， 好，呢邊就一個食飯位啦，梳化對面咧就一個電視機嘅矮櫃啦。咁電視機櫃我哋呢邊度一樣都唔輸蝕，都會做翻個熱壺鏡狀啦，係咪？咁啊呢邊層板都係一樣做翻個熱壺。上邊咧我哋會做翻個玻璃色櫃嘅，係啦。咁你黑色框嘅，有啲少少灰色嘅玻璃，去做翻呢個玻璃色櫃，擺翻啲飾物。呢個就簡簡單單。呢邊就一間嘅主人房。咁個主人房咧，我哋用磚牆間房嘅。好，呢個同頭先嘅房門一樣，都係一色個咁樣統一嘅呢個款式嘅房門。好，入到嚟呢邊咧，我哋呢邊咧就做一個倒頂嘅衣櫃。倒頂衣櫃有啲特別喎，睇翻我哋啲配飾上邊咧都會有少少特別嘅配飾嘅，啲櫃筒啊、啲門板啊，係啦。咁呢個位置我哋呢個位置就都係做翻個吊櫃，呢邊開放格，呢邊做翻個細細嘅梳妝台。咁呢邊一樣都係會做翻個燃壺位啦。咁呢張床咧，咁我哋床頭會做一個床頭櫃，就可以擺啲嘢喺度嘅。OK， 咁呢張床咧，我哋係做一個油壓嘅，油壓咧，咁咧就咁樣成個拎開嘅。呢個係一個5尺嘅大床，哇，下邊可以儲埋好多嘢嘅。OK， 呢個就係油壓床。好，去到邊度咧？去到廁所先啦。廁所呢度咧，我哋就做翻個 PT 門啦。PT 門就用呢個布紋嘅款式嘅 PT 門。OK。咁呢度咧睇翻，呢度係冇做乾濕分離嘅，所以咧我哋就用翻呢個櫃咧，叫做咩櫃咧？叫做不鏽鋼。你冇睇翻呢個不鏽鋼櫃都做出嚟啲顏色都幾靚嘅。咁呢個咧係一個岩板嘅無縫盤，比較特別嘅。咁呢個有個窗，所以呢邊咧我哋就做翻個鏡櫃，呢邊開放格擺嘢啦。OK， 就呢個睇到。咁而家去廚房咯喎。廚房一樣啦，都係做一個同廁所一樣嘅布紋式嘅 PT 門啦。好，入到嚟呢度睇下，咁呢度咧，哇！呢個位置放洗衣機，呢個星盤都夠晒大啦，哇！可以擺洗好多嘢，擺好多大煲嗰啲。上邊咧都可以做翻個吊櫃嘅。咁啊呢度咧就煮食爐位，咁啊呢邊就儲物嘅。咁啊因為呢邊放個雪櫃嘅，所以我哋啲門板呢邊咧就做翻個呢啲趟門啦，係啊攞嘢嘅。上邊咧都做翻個吊櫃。咁啊呢邊可以做翻啲櫃桶，擺啲碗碟嘅。咁啊睇翻地磚先。地磚呢度咧，我哋係用翻嘅木紋磚。木紋磚咧就200乘1米嘅，牆身都係一樣用翻嘅耳膠漆。整體嚟講咧，都係一個清清爽爽、比較汪嘅顏色，就係一個奶油風。OK， 你呢個單位，大家有冇中意嘅？中意嘅都可以編我哋幫你規劃啦。OK。